집에는 이러. 저거 됐어, 써줘. 저거 하고. 됐어? 嗱呢片咧就係老闆鐘，我哋要做嘅古茶園，睇下有幾大，真係非常之大。咁有幾多年咧？講真啊，我唔知，茶農知唔知？其實都唔知嘅。總之樹擺喺度，大家喺咁嗰度，真係有幾誇張，有幾大棵，唔係咁個袋嘛。樹底一定好飲啊！呢啲做單株應該都有做2公斤嚟觀察冇問題啊！佢發得唔錯嘛呢啲啊，睇啲樹頭啊。不過做老闆章嘅單株成本咧真係比較貴，而且係貴好多，所以一般茶有成熟能力嘅可能就會有啲壓力。咁唔一定飲老闆章單株，其實正嘅老闆章咧已經係好好飲，已經係點頭啦。咁如果中意飲過咧就係呢邊試下老闆章。如果呢年老闆章都未飲過嘅，千祈唔好同人哋講你中意嗰啲茶。特別呢片咁大棵嘅古茶園，點好茶，中6號。品古樹茶，玩中6號。